裝腰先啦。計時間啫，咪爬翻自己時間咯。計名次都冇用啊。係啊，攞你太多隊啊，計唔到名次㗎。一定冇辦法，呢啲計時間，所以要公道咯。你時間車艇係啦。佢應該咧，應該差唔多開賽嗰陣時咧，就截住啲艇仔，唔好俾佢有浪。咁啊，俾佢浪少啦。一個浪㗎要。佢呢條賽道都好靚㗎。靚。嗰條爬到8字咯。你除咗而家咩都要爬8字。佢呢條賽道咧，即係爬10月啊，你哋11月。啊！你哋起步都靚。大邊第帶咗出嚟喎。係啊，你哋起步都有啲情緒抽得起啊！以前你要板板大邊嗰就我唔知啊，啱啱轉咗啊，今年爬到咁上下，轉咗個起步有啲唔同因為個起步唔緊啊嘛。喺中間嗰隻咩？我立太啊，白頭佬啊，立太啊，翻腰都唔得。仲有隻嗰隻。去啦，同春，去啦！加油！加油！第三。